中原地產威沙分行嘅 Lily 介紹一間銀湖天峰，望到海景嘅靚房。跟住又嚟咗客廳啦，長形嘅客廳，呢度可以放梳化，呢度有電視，業主就擺咗張餐台喺度嘅，咁都做咗啲家私儲物櫃。呢個門口位置，方向就向北，廚房入邊業主做咗裝修嘅。廚房行出有個工作平台，都係望海。烏溪沙嘅海景最靚就係呢個海鮮灣海景同埋渡頭灣海景，兩邊都望到。行入嚟廁所業主都做咗企缸。呢間睡房，好，行入去主人房望一望，業主做咗地台同埋一個大嘅衣櫃。點觀都係望海景。如果想睇呢個單位，打我電話51674439，拜拜。